大家好，星期二得到，今日係2021年2月20號星期六啦。嗱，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一個咧，可能香港人唔係太留意嘅一件事，但呢件事咧有機會係引發全球嘅危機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講緊美國啊，德州一場破紀錄嘅暴風雪。嗱，咁啊，德州呢場暴風雪咧，咁啊帶來一個後果就係有好多地方咧就停電。咁啊，家庭咧，因為停咗電之後咧，有部分嘅家庭咧就要燒嗰啲家私咧嚟取暖，咁啊，甚至乎有人喺屋企凍死。咁啊，當然美國一出事咧，咁啊，全世界有幾個邪惡國家咧就會發出呢個嘲笑啦，同埋抽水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叫俄羅斯啦嚇。咁好啦，俄羅斯咧就話呢個叫做咧美國咧就出現啲咁嘅情況，但係俄羅斯就唔會嚇，咁啊抽呢個水。咁啊，中國咧就更加離譜啦，佢就話咧，給美國的民主、人權、自由做一個選擇為題，咁啊發表評論文章。文章形容啊，呢一場人禍其實咧就係導致暴風雪發生嘅原因之一，稱咧有啲州長將政府嘅援助災民啊當成社會主義政府嘅可悲產物。咁啊，《環球時報》結尾文章就話啦，促請美國嘅先照好寒潮中嘅人民，咁啊以及結束疫情帶來多人死亡嘅情況啊，呢個好啦，即係呢個當然啦，拜登亦都係真係好黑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伊朗咧更加抽水啦，就話咧350萬德州人冇電，暴風雪下增至23人死亡，咁啊抽呢啲水。好啦，咁我哋咧。即係呢啲抽水就即係好正常啦，因為呢啲咁嘅敵對國家嚟噶嘛。我哋要講一下今次呢個德州啊，呢場咁嘅暴風雪會帶來全球有啲咩災難呢？嗱，首先呢，呢個金融市場咧初初以為係一個短暫嘅一個天災啦嚇，咁但係咧其實嚟緊會造成一個好長遠嘅影響喎，因為咧會擾亂咗呢個能源、芯片即係晶片咧、汽車嘅供應鏈。咁啊嚟緊咧係隨時有機會一場超級通脹嘅，因為我哋都講咗啦，美國嘅情況咧，因為美國係一個生產大國，如果美國嗰個供應鏈一出咗事咧，咁全世界就好大鑊，而且美國咧最緊要就係拜登政府上場，不斷要派福利，錢從何來咧？印啊，一印銀紙，美金就貶值。嗱，最近我哋一日知道啦，要喺英國買樓啦，咁啊要換好多英鎊啊，係嘛？好啦。好彩之前換定啫，之前10.4、10.5、10.6喺度換，而家10.8毫幾啦。你諗下，100萬就俾多4-5萬㗎啦，呢個幾大鑊咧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美國咧多個地方出現呢個嚴寒啊降雪嘅情況嚇，咁啊頁岩油重鎮，德州情況最嚴重，亦都可能演變成全球嘅能源危機。咁啊，消息亦都一度刺激嘅布蘭特原油啊，突破每桶65蚊，咁啊當然係創咗最近嘅高位啦嚇。好啦，咁但係咧最近又即係呢2日回落翻少少。咁美國中部嘅地區嘅天然氣價格咧嚇，有啲啊喺暴升咗超過100倍。咁啊市場咧就梗係注視美國嘅石油供應會唔會大減咧，令到呢個石油即係呢個出口國啊。係會增產咧，係咪？或者改變佢哋嘅減產決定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繼續講落去之前咧，記得支持呢個黃金二部曲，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同埋後備頻道。咁當然啦，撳 like 睇呢個點擊廣告，堅持性留言，社交媒體 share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咧月費贊助。嗱，咁啊，呢個業界估計啊，佢話而家每日損失供應係少咗400萬桶嘅。即係因為咧德州呢個大風雪咧，令到呢個頁岩油嘅開採梗係要降低啦。因為頁岩油佢成本好似約莫係20幾30蚊嘅，咁如果佢去到而家60蚊一桶咧，其實賺大錢嘅。好啦，咁呢個400萬桶咧，相等於美國嘅產油量嘅40%喎。咁啊花旗咧，其實之前估計3月初嘅產量有機會咧係損失1600萬桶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數字咧就即係佢哋話咧有機會係倍增咁解。好啦，今日交易員咧初預期呢個德州石油供應受阻咧係好短時間啫，2-3日啫。咁而家估計咧，起碼咧去到星期六啊週末之前咧，亦都冇辦法恢復噶啦。咁有啲交易商就指出。
市場低估咗德州惡劣天氣造成嘅呢個產油損失啊。咁啊呢個研究呢啲即係期油呢啲咁嘅主管啊嚇，咁啊進一步就話啦，有證據顯示德州嘅頁岩油生產喺過去嚴冬之後咧好快恢復，但係對煉油廠影響時間咧就會較長啦。啊，咁啊佢話咧冷風咧係石油市場嘅完美風暴，並唔係油價衝高嘅唯一催化劑。咁當然仲有沙特阿拉伯支持油價，同埋美國庫存劇減，亦都係令到油價上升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石油輸出國組織會喺3月份舉行會議。沙特能源部長星期三喺論壇中警告，而家石油市場嘅前景十分之不明朗，呼籲盟友進一步增加產量，保持審慎。即係對增加產量保持審慎，即係可能唔好增產啦。重提舊年冧市嘅教訓。不過咧有報道就話啦，早前單方面宣布額外減產100萬桶嘅沙特咧，就考慮將呢個未來幾個月嘅產量就回復正常，但係唔會喺4月之前，因為之前咧2、3月咧減產嘅承諾已經做咗啦。咁啊無論如何啦，而家美國大量嘅原油生產同埋煉油廠咧都停運，咁啊開始波及嗰啲消費層面。美國全國汽油價格咧係星期三日升至每加侖2個5毫4美金。咁啊，比年初咧就貴咗28美仙嘅，咁啊差唔多接近10% 嘅啦。咁啊，市場咧就估計未來可能會衝上3蚊美金，呢個咧係14年嘅水平嚟嘅，14年奧巴馬時代啦嚇。好啦，而家佢話咧，紐約係目前汽油庫存最緊張嘅地區，因為多人用車嘛。咁啊，美國汽車會發言人就話，而家嘅情況咧，同當時墨西哥灣啊遇到風暴嘅時候好似，即係啲天災啦嚇。好，但係咧，嚴寒嘅天氣亦都重創呢個德州嘅天然氣生產喎，因為當時咧呢個當地每日正常產量係230億立方米啊，咁啊佔美國本土1/4。呢個州2個液化天然氣嘅輸出港啊，每日要處理呢個劑量咧係去到40億立方米嘅。咁啊，德州州長就宣布緊急措施，限制天然氣輸去其他嘅州份。好啦，直至到2月21號。即係聽日啦，即係星期日啦。咁呢個咧係違反呢個憲法嘅，其實，但係咧佢話咧，因為呢個災難聲明冇辦法啦，係緊急措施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有交易員指出啦，就話咧，今次天然氣價格咧係有機會咧就狂升。咁啊原因就係星期三咧升過上1250美金呢個咧係一個上個禮拜係9蚊，升咗100倍。咁啊，當然亦都係又跌翻落嚟，又係跌好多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全球咧更加憂慮呢個晶片問題，因為咧德州本身除咗係呢個叫石油重鎮之外咧，仲係一個工業嘅地方，工業嘅重鎮。咁啊今次咧寒流吹襲咧，就令到呢個州咧其實損失慘重嘅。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個州係支持 Trump 噶啦嚇，咁啊今次都算係打擊幾大啦。唔知係咪聯邦政府亦都會加緊去即係諗辦法去壓制佢啦嚇。咁因為咧佢呢個有好多個地方嘅呢個晶片工廠咧係暫停營運，咁啊亦都令到會係令到呢個晶片嘅供應咧係短缺進一步加劇。嗱，因為咧佢哋個奧斯丁啊生產佢哋，因為而家佢哋係一個生產呢個半導體嘅一個重鎮嚟嘅，咁啊而家停電喎，咁好多啲大廠例如三星啦嚇，咁啊所以咧都喺嗰度有設廠嘅，而家突然間唔夠電啊，即係停電啊斷電咧，就對呢啲晶片生產咧係一個好大影響。嗱，咁啊佢話咧仲有啲咩三星喺嗰度咧就設廠，咁啊佢供應嘅係 Intel 啦、高通啦呢啲咁樣，咁啊今次咧如果係咁樣一突如其來一個大停電咧，嚟緊佢話全球用車嘅供應咧都會減少15%啊，咁啊影響都好緊要喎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咧佢話亞洲咧就會受惠喎，因為咧你美國一停產啊嘛，咁啊變咗呢啲人咧去晒揾台積電啊、台聯啊。呢個聯電啊咁樣咧，咁啊有機會係反而益咗亞洲都未定。好啦，嗱咁啊德州本身咧，除咗做晶片之外咧，亦都係汽車嘅生產大省嚟嘅，呢個大州嚟嘅。咁啊福特汽車啦、通用汽車啦、
同埋呢個豐田都喺度有廠嘅，有好多廠房。咁而家咧呢啲廠房咧就會短暫停啊，咁亦都可能會令到啲人嘅生計咧就受影響啦。咁啊人呢個當地嘅居民生計影響之餘咧，另外亦都會令到汽車嘅供應鏈咧係呢個減少供應嘅。咁啊全球咧出現會唔會因為呢個叫做咧石油係出現呢個石油危機咧？跟住就導致呢個美國又要加大呢個救災。雖然你話呢個州係支持呢個 Trump 嘅啫，咁但係如果有個災，你聯邦冇可能唔救㗎，係咪？除非你係德州獨立啫。咁但係德州你又唔可以俾佢獨立個，坦白講，因為佢控制咗呢個國家好多嘢。你美國如果德州一旦獨立，你諗下啦，佢供應呢個頁岩油仲可以出口嘅，咁即係話你美國要靠佢嘅石油供應啦。美國靠佢嘅石油供應，點可能俾佢獨立咧？你美國如果要喺外國運油翻嚟，美國係咪個成本貴好多啊？係咪要俾貴？係咪俾多啲錢，則更加刺激嘅？所以當然呢個係德州，即係俾佢獨立嘅機會就好微㗎啦。即係以前我哋要詳細啲咁樣分析，因為佢嗰個實在太重要啊！呢個州係對於美國嚟講，你晶片咧做汽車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對於全球有咩影響咧？其實主要就係因為個財政問題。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全世界嗰個美金咧咁樣下跌法，對英鎊啊升到癲啦，對人民幣又升到癲啦。咁啊，對全世界好多啲主要地方嘅貨幣都下跌嘅情況咧，咁啊等於美金貶值，全球咧嗰啲資金咧就越嚟越多，量化寬鬆。呢個咧亦都係有機會吹向另外一個危機嘅嚇。咁我哋咧就警告，都係覺得呢個警告咧，即係嗰啲叫基金，有部分嘅基金經理咧就發出警告啦嚇。咁我哋都覺得咧呢個係唔能夠睇小呢件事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暫時講到嚟呢度先。咁我哋遲啲咧會再深入分析，同大家咧跟進報導嘅。拜拜。